大家好，我係清掃師黃 Sir， 歡迎嚟到我個 channel。中意聽嘅朋友記得留言、like 同埋 share， 唔中意我嘅朋友更加要 share 俾你唔中意嘅人。咁啊，第3集我哋講老奶嗱，我講一講個故仔啦。咁我識一個人啦，咁啊，我都唔想用朋友嚟形容佢啊，即係可能用 object 會好啲。係啦，我識呢個 object。咁呢個人呢，咁佢以前做倫敦金起家嘅，咁啊揾咗第一桶金啦。咁其後呢，佢就拎晒公司啲錢呢去炒期指，咁呢，累到個 partner 燒炭自殺嘅。咁之後就去咗做財仔，二線財務。咁其實佢都唔係做啊，佢只係都係不斷圈錢去揾老細揾金主投資。咁啊，出街食飯啊，即係嗰啲茶煙飯炮啊，飲酒呢，佢永遠都係唔會夾錢嘅。咁啊，金句呢就係我冇錢喺身啊，我冇喺身啊，你幫我俾住先啦。咁最經典呢，就試過幾條友去夜總會飲酒啊，咁咧佢又爭住埋咗張酒單先。咁可能本身張單咧實際咧係1萬蚊嘅啫，咁因為佢買咗嘛，即係佢以為就冇人知實際係幾多錢啦。咁賣完啦，佢又同翻啲朋友講話：喂，張單15蚊啊，咁大家夾翻啦咁樣。咁你明唔明啊？咁咪即係佢可以免費飲酒咯，即係免費玩咗1晚咁樣咯。咁事後梗係俾人發現啦，係咪先？咁早幾年呢條友呢，財仔都撈唔掂啦，就變咗過街老鼠啦。咁佢冇走佬噶，啲人打俾佢，佢會聽噶。啲金主揾啲大哥揾佢呢，佢係主動出嚟坐低同人哋傾噶。好淡定嘅，但係次次傾完呢，都係1蚊都冇找同人哋講話，因為我有老婆啊，又有細路仔，一個月基本開支5、6萬啦，我而家未揾到錢，邊有錢還？話呢句說話係咪好似阿張志恒啊？咁啊，張志恒佢最近嗰個 post 都講過啦，喂，多謝曾經幫過我咁多位朋友，我只能夠講對唔住。而家呢，我仲未有本事還錢，但我從來冇忘記過每一個人嘅恩惠，亦都從來冇諗過唔還錢嘅。喂，真係我冇走數我未還啫嘛。喂，呢啲人就係即係佢哋就係要咁樣生存啊！即係網上成日都講噶，破產好過走數。破產呢唔係走數，搞清楚喎大家。走數係你唔還，乜都唔做，個 record 一直係喺度嘅。即係你呢個係即係法律上啦，同埋就算環聯個記錄上，你都係走數，即係你係壞賬喎，一直係。但係你破咗產，係你法律上你係解決咗所有嘅債務喎。咁你4年係破產期，你係破產人士，但係4年後係法律係賦予你係一個正常嘅債務狀態喎。你已經係清還晒以前嘅所有嘅債務啦。即係假設你4年後順利拎到張解除破產令啦，咁破產係一個承擔嚟嘅，走數係一世咯。即係破產你係承擔咗嘅，你係用咗一個合法嘅途徑去解決債務。但係呢一種老奶呢，佢哋呢種人呢係唔會破產嘅，佢哋唔會認衰，因為佢哋如果認咗呢，佢
佢哋嗰個遊戲，佢哋嗰個生存方式咧，就冇得再行落去啦。咁同埋往常見咁多客啦，即係我累積咗咁多經驗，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重要嘅指標，即係嗰個人值唔值得幫，值唔值得你去關心嘅一個指標，就係睇嗰個人屋企人理唔理佢。即係如果一個人連佢自己嘅屋企人都唔理佢嘅話，咁你何必理佢呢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嗱，大家屋企人一定係最親噶啦，即係阿爸阿媽跟住兄弟姊妹，係咪先？即係一定係最親係呢啲人嚟喎。你話老婆都可能會同佢離婚啦，係咪先？女朋友更加唔使講啦，女朋友根本係冇名分嘅嘢嚟。咁所以如果一個人屋企人都唔理佢呢，你係唔使可憐噶，唔使理佢。你更加千祈一定要去遠離呢啲人嚇，因為呢一種人呢係好識扮嘢嘅，即係我阿爸阿媽或者我屋企點樣慘啊，甚至乎佢可能會即係講到自己屋企人好衰啊，跟住去駁翻你去可憐佢哋。咁我哋再睇啦。咁阿張志恒生咗3件咁點解佢同佢老婆嘅各自嘅阿爸阿媽，即係爺爺嫲嫲、公公婆婆啦，即係你唔發覺好似冇屋企人出現過幫佢嘅，幫佢哋嘅，即係你話喂湊下細路都好啊，喂咁你兩公婆出去做嘢係咪先？我冇喎。嗱，咁我哋再睇啦。咁啊 Steven 咧，佢阿爸咧就係香港人嚟嘅，華人嚟嘅。佢阿媽咧就係荷蘭人，咁所以佢係一個 mix， 係一個混血兒嚟嘅，所以咪咁大抽咯。所以佢嗰個巨龍潮文咧係有原因嘅，係啊。咁佢自己咧有一個親生細佬，一個親家姐，仲有一個同母異父嘅大家姐。咁親家姐咧就係阿張詠欣啊，以前都係一個歌手嚟嘅。咁仲咁佢個前夫咧就係 Donald， 係啦，即係DJ Donald 啦。咁你諗下，佢屋企人係一定係有幫過佢，邊有可能冇啊？即係你諗下，佢而家早21年，佢40歲人你呢啲人咧，佢唔會40歲人先喺度借錢噶嘛？佢一定係可能20歲已經開始嚟了啊！咁你屋企人點會冇幫過？屋企人一定係第一個幫你嘅人嚟，好正常啊！咁甚至乎喂，佢家姐同埋佢前姐夫啦，Donald 咁有錢，咁你覺得阿 Donald 有冇幫過佢啊？有冇借過錢俾佢啊？我同你講，肯定有。咁你係屋企人，你唔會想睇住個細佬好似過街老鼠咁樣咯，係咪先？即係最少一定係幫你一次嘅。咁但係你發覺呢幾年係咁，雖然佢家姐係冇，即係已經退出咗娛樂圈，都應該一段好長嘅時間啦。但係你發覺好似都冇人幫佢哋啊，冇人出過聲啊，好似唔識咁樣。咁阿英咁工作上啊，你見到英皇嗰啲人啊 ，Kenny 啊，阿 Yumiko 啊，撒嬌都係有借過錢俾佢，一定有啦，係咪先？咁 Kenny 人更加唔使講啦，你話 Kenny 冇嘅，我劈個頭俾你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咁阿 Sa 即係上集都有講過啦，阿 Sa 直情係講到明係唔當佢係朋友啦嘛。咁你咪諗下咯，喂，阿 Sa 人哋呢啲大明星都忍唔住喺傳媒面前喺度講呢啲說話，咁點解啊？係咪先？佢可以唔出聲噶，
咁點解要咁樣講先？即係呢一種人呢，佢哋呢種老奶呢，係只會消費身邊嘅人，所有人用盡啊，耗盡所有親情友情。其實佢哋先係吸血鬼咯，即係同大耳窿一樣啊！大耳窿就都係吸血鬼，但係就吸你啲，淨係吸你啲錢嘅啫。咁但係呢一種老奶呢，又吸你感情，再吸你啲錢，係好恐怖嘅一種生物嚟嘅。即係佢哋嗰種自私嘅基因係好似 cancer 咁樣，我覺得係啊，係一個病嚟嘅，係一個病嚟。咁所以上一集點解我屌阿 Naomi 嘅？就係呢啲人咧係唔會變嘅，你信我啊，大家。即係即係我見太多呢啲人你唔好諗住你原諒佢哇，好似改變咗佢咁樣啊，佢唔會改變噶，佢淨係還咗錢俾你一個啫嘛，唔去佢唔去雷佢嘅，佢咪爭住先咯，佢冇唔記得啦，未有能力啫嘛，咁所以我哋仲話原諒佢。你應該係叫其他人唔好黐埋去啊！應該係提，喂，我蠢咗，我先信咗佢，唔小心借咗錢俾佢，大家唔好再黐埋去啦，應該係要咁樣講。嗱，咁再講啦，你大家睇下吳浩康，吳浩康同 Steven，即係感情上佢哋兩個都堅㗎。即係都當個娛樂圈係馬攬咁樣噶啦，又喺度溝女，兩個仆街都食好多大波妹啊！兩個都仲要同阿鐘舒漫拍過拖添，兩個老襟嚟嘅，所以咁阿 Deep 都俾啲女唱過佢係仆街嚟噶，係咪先？又話佢唔做嘢啊，淨係喺度黐啊咁樣咁。但係男人做嘢同埋即係揾錢一定係要擺喺第一位。即係你可以溝女係一個人，但係你做嘢就一定係要另外，即係一個正常人咯。你溝女嗰啲冇問題啊，你點撲街都冇問題。但係你一做嘢你就要認真，為你呃啲女，為你有時呃啲女上床嗰啲嚇。但係你做嘢你就有。即係就要有誠信，你就唔可以將你玩女嗰套搬去做嘢。如果唔係，你一定仆街。咁點解阿吳浩康佢靠做地盤地盤真漢子可以翻身啫？又開翻演唱會啊，即係叫有翻啲聲氣啦咁我相信啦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就係因為佢仲有誠信。咁阿 Steven。佢打嗰個培生擂台同阿大 J 打，佢本身應承咗，佢本身佢肥仔嚟噶嘛，成90幾 K， 話應承夾到去70幾 kg 同阿大 J 打，咁最尾發脾氣話反口話夾唔到嘛，跟住阿大 J 話照打啦，話個磅數爭咁撚遠，照打到你仆街，打到你跪喺度。咁呢啲人比較誠信嘅，即係你想俾嘢你撈都怕咗你啦，講真。同埋王 Sir 成日都講，即係還錢咧係應該你一出糧就分咗俾啲債主先，有剩嘅先自己使，而唔係你使完有剩先還俾人，咁仆街啦。喂，咁你使錢無限嘅喎，你邊個抵得住誘惑啊？啱唔啱啊？冇噶啦。同埋講真，還錢咧係唔使要有本事先還嘅。你每個月俾還300蚊俾所有債主都係還起碼你有心有毅力先。即係我成日都教啲客，喂，有啲客
可能我幫佢解決完啲貴利啊、啲二線啊電話數，咁佢話喂，黃 Sir，我仲爭喂10個朋友，喂總共爭30萬，咁點算啊？咁我話你冇喎，你一定係喂每個月可能拎5000蚊出嚟，大家派撚咗去上船㗎，你可以點啫？係咪先？你啲 friend 係一定係逼鳩你，一定係喂一次過還一次過還㗎。喂咁你冇，咁你冇辦法㗎喎，你咪照氹咯。你冇咗個朋友就一撚定㗎啦，唔撚使諗嘅呢個。咁但係你想你似翻個人嘅，你盡翻個責任嘅，咁你咪喂還等到你死嗰日，你都要還翻俾人哋咯。嚇，咁你咪喺 WhatsApp 嗰度喂一出糧，喂過咗錢，喂呢個500，呢個1000，咁咪照減數喎。咁唔係點啊？咁佢唔會要啊嘛。嗰個朋友佢唔會喂屌500蚊我唔撚要啦。咁就算佢唔要，咁你過咗數，咁你都係還咗啊，啱唔啱先？除非佢真係咁撚串過翻俾你啦，即係我嗰個實例啊，我有個客啊，每個禮拜還100蚊，還俾我還足4年，還到而家嗱，我俾張圖你哋睇啊，仲還緊嘅每個禮拜。咁我唔會要，咁佢爭我錢啊嘛，大佬係咪先？咁你可以點啫？啱唔啱啊？咁就係咁樣咯。即係你喂，你下下要等到你發達你先還錢，要仆街啊，係咪先？咁你有心還嘅，我爭人哋100個，喂每個人100蚊，我還等到我死嗰日。我記得我20年前啊，嗰陣我仲做緊律師樓。有個同事好細個啊，嗰陣時佢仲細過我，借咗我一皮嘢。咁借之前有講好點樣還嘅嚇。咁出糧嗰日咯喎，咁我梗係叫佢還錢啦，係咪先？大家冇得呃噶嘛，同一日出糧。咁佢又同我講，話我今個月咧想唔還住，因為我想去旅行。哇！咁我睇得屌啦，哇！屌你老味，你戇撚鳩啊嚇！咁你1年去4次旅行。咁我咪一世都收唔到錢嚇，成年都收唔到錢。喂，咁好彩佢受屌嘅嗰個僆仔，咁就知錯，咁就跟翻當初應承我嗰個 plan 去還錢。咁即係我想講咧係，即係你啱啱出嚟做嘢咧，就會有呢啲錢銀嘅。咁呢啲錢銀嘢咧，係一定係喺社會嗰度學嘅，即係阿爸阿媽係教你唔到啊。咁你出邊借個 friend 錢，你都唔會翻屋企同阿爸阿媽講啦，係咪先？你唔通問阿爸阿媽喂，阿媽喂，我借咗個 friend 錢，咁點算啊？咁樣你唔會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你自己解決嘅啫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係呢啲錢銀嘢，就係通常就係你20歲到出社會。就喺出邊去學噶啦，或者等出邊啲人教你。咁我自己都試過，嗰時嗰啲僆仔都試過。嗰陣時10幾歲做暑期工，咁啊好記得啊個銀碼咧係600蚊。咁我總之借咗個 friend 600蚊啦。咁啊唔出聲喎，一直都即係唔提唔出聲。咁諗住執博啊，唔使還，都係貪啲小便宜啊。咁總之有一日，嗰個朋友就同翻我講：喂，你諗住唔出聲就算啦，就咁行咗去啊？我當你係朋友，我先借俾你。即係呢件事咧，其實我好記得，我記到而家嚇，我真係記到而家。即係我學識咗係，喂，原來我係會咁樣喎。即係我個人係會咁樣，即係嗰個你認清咗自己有個黑暗面喺度。原來喂，我自私嗰陣時會咁樣，有個心魔嚇。即係你知道喂，原來個貪念係喂好撚邪惡啊，係啊。咁我覺得人咧一定係會貪心嘅，即係你而家擺100萬喺我面前。我唔會有 feel 嚇，
咁但係你試下擺1000萬喺我面前啊，喂，咁你開始會諗嘢噶啦嘛，係咪先？喂，梗拎咗會點咧？可以買啲咩咧？有咩後果咧？但係拎咗，所以你會，即係我覺得正常啊，喂，大家都係普通人嚟噶嘛，咁睇下貪幾多咁解啫。我成日都講噶啦，你每個人都有個價嘅，一定喎，咁但係個問題係你點樣去控制自己？你會諗有啲咩好處壞處，係咪先？咁但係老奶就係乜嘢都會貪，拎咗先算。我理得你仲同我做朋友啫，係咪先？最好你咪絕交添咯，好似阿 Sa 咁樣你唔當我係朋友啫嘛，仲好唔使還錢我今日問到一個借錢咧，就當出到糧。我老奶就係咁樣，咁所以大家小心啦。今日講到咁多先，拜拜。王 Sir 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大家記得留言、like 同 share。如果你有任何欠債或者追債上嘅問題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傾訴師。拜拜。